咗嚟賓館住啊？黑哥，入咗先，入咗先。黑哥啊，你知唔知警察周圍揾緊你啊？菲菲啊，點解你成塊面青晒嘅？我冇事啊，你點會冇事啊？我哋而家只可以見一步行一步。其實我唔想麻煩你幫我買藥，不過我身形太容易認咗落去買藥嘅話，一定會俾你認到啊！菲菲，等下食藥先。哥，我知道你唔係啲大奸大惡嘅人，每個人都會做錯事，但係做錯咪改咯。似係屈兒嘅手下，我好似又見到佢殺牛抽喎。嗰條友好龍死㗎，嗰日見到我嘅時候咧，就用刀懟我，跟住一做換面之後咧，我就發覺把刀佢自己插喺個心口嗰度，好似死咗，我驚上嚟咪走咯。咪先，咁即係話嗰個人唔係你殺嘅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唔係想揾個微波爐嚟炸死佢嘅咩？微波爐？咩爐啊？冇喎，我淨係覺得好奇怪，因為我走咗之後咧，我突然之間聽到一聲好大嘅爆炸聲，我心奇怪點解會有個爆炸聲嘅？咁嗰日你喺貨櫃入邊有冇見到？現代人最偉大嘅一文嘅，冇咗佢，有好多嘢都做唔到㗎。估唔到你咁狠，係你佈局要殺張克同花無常，之後仲要殺白雲添。咁阿榮嘅死實係同你有關啦。而家我應該點做咧？